衝動。想打咪打咯。你開槍，我冇啊，個人開槍喎。喺西北。西北 move M4，即係兩隻以上。你有冇戴耳機啊？我冇帶啊，但我都聽到啊，喇叭。小心啊，小心啊！唔係，但係裡面有3隻屍啊，即係條友應該係殺屍啊！快啲！睇真啲，右邊外牆去。我就到位啦。到咗。條友一定喺度殺屍，因為裡面真係有3隻屍。哇！死咗咯，好似啲屍。我見到佢，見到佢喺門口。喂，準備。等陣先，佢見到你隻腳啊，係嘛？見唔到。你係邊個位？你係邊個位？我喺你右面。喺佢後邊。我喺你右面咋，2隻，準備。我包左面。等陣先。阿拉，我去緊左面埲牆。等陣先。有一隻喺度，望到你。死下佢見到我。你穩定佢見到你先。係佢見到我。我同佢相隔一埲牆啫嘛。你睇住啊！有一隻跑咗出去兜你啊！係啊，我知啊，我兜翻嚟你個位。佢仲喺嗰個粒位啊！係啊。慢慢嚟啊，拉你右面小心啊！佢真係跑翻過嚟。你報位，仲有一隻喺坦克車邊個位？仲有一隻唔知去咗邊喎，我啱啱見到2隻去咗坦克車㗎。兩隻都喺度。過緊右面喎，係咪？我見到有啲影去咗右面嘅。嗱，我拉翻左面睇下佢係咪喺度先。我見到佢右邊。右面嘅邊度啊？右面中間嗰間屋，即係雙層前邊嗰棟石牆後邊。OK。過嚟，打呢隻先，佢出緊嚟。收到。嗰隻仲喺嗰度。係咯，嗰隻坦克，我望實坦克嗰隻。你搞掂埋另一隻先。我門口有隻屍，追過嚟實追屍。收到。佢嗰隻係掛機定係喺度望緊嘢啊？唔係掛機㗎，佢喺度係咁周圍望啊。我驚佢喺左面啊，有隊友，所以你小心啊！搵草遮住你左面。我捐入去打死佢啊嘛！嗱，你睇住真係要搏咁大？喂，喺你前面。佢雙層。佢入咗雙層，得捐入去殺咗坦克嗰隻，快！準備。佢去邊啊？我見佢唔到。佢喺坦克隔離啊，左面啊，即係嗰個牆角。我捐埋出嚟。得，我見到佢。
仆街啦！佢個隊友雙層出咗嚟，佢飛，你揾嘢掩護，係殺咗，仲有一隻，邊啊嗰隻？右面有冇人㗎？點解右面有人射到我嘅？翻先出翻先開閘，快啲快啲快啲開閘！閂閘。等等，喂，去咗邊啊佢？喂，佢俾 C 追緊，佢俾 C 追緊。係見到，佢出緊嚟，喺度出緊嚟，出緊嚟，出緊嚟。喂，佢救數緊我，快啲快啲過嚟！打住先。喂，得啦，搞掂啊！屌，搞錯啊！佢係咁救數我，冇啊，我捐緊過嚟啊嘛。頂咩唔係一齊喺正門嘅咩？佢出嚟正門打我。我褪咗出去啊。喂，係啊，補槍，補頭啊！喂，補一下頭得啦。得。嗰隻冇乜值錢嘢，哇！呢隻更加冇。唉，屌，算。